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阿邊每日談天論股嘅時候啦。今次呢，我諗咪出一個唔會超過3分鐘嘅節目，基本上每日出一條，叫做每日一牛股。我會分析所有嘅投資機會入邊有一隻我覺得好嘅股票嚇，咁淨係講一隻嘅啫。背景資料大概講講，咁但係具體公司嘅情況就係自己可以用AI 去查詢啦。嗰啲資料我就唔講啦，即係我唔會做啲博主咁樣將間公司嘅基本面重新講一次。今日我講嘅公司叫迪普科技，係啱啱 IPO 嘅啫。迪普科技呢間公司呢，就係我哋一個高山同學叫初心資本投嘅。好成功啦！投咗7年，帳面應該賺70倍，但我覺得應該會更加高嘅。首先恭喜呢個我哋個高山同學田江川啦，好犀利！呢間公司投得好準啦。佢哋都投咗佔差唔多5%嘅股份，投資咗1000萬美金。呢間公司係做乜嘢嘅呢？類比嘅公司好簡單，就係美國而家最牛嘅股票之一 Palantir。做企業化嘅大數據管理，呢間係中國嘅企業化大數據管理公司嚟嘅。睇翻佢哋嘅個報導啦，最主要係話佢係阿里系嘅。呢兩個創辦人呢都好犀利。阿江川好勁，喺佢哋乜都冇融資嘅時候，純粹係一個攞塊白板寫 idea， 連 PPT 都冇做，投咗佢哋啦。我諗佢睇中緊嘅係團隊啦。佢嘅採訪入邊有一個故仔嘅，就講嗰個幾個創辦人都好鬼勤儉嘅，都為咗慳呢個差旅費，都係坐早班機、晚班機嘅節約費用啊。我覺得呢樣嘢真係一個好勤儉嘅一個企業文化嚟嘅，因為好多企業咧都未賺到錢，已經鋪張浪費㗎啦。呢啲普通員工都住5星級啊，坐 VIP 頭等艙，我覺得真係好鬼過分，因為其實好多公司帳面係虧損嘅，仲要係，所以呢間公司就係呢啲細節咧，我諗都係體現呢間公司嘅管理文化係 OK 嘅。公司嘅情面當然啦，呢種公司係通過18C 上，18C 其實係香港一個好創新嘅制度嚟嘅。鼓勵一啲未有盈利嘅公司，但係個估值都非常之大嘅公司上市。都好多成功公司㗎啦。但係呢間公司呢嘅超額認購，因為我有啲